What's my name? 靚仔， Yes. Say again. 靚仔 My name. Your name is. Your name is 靚仔 Okay. How about this guy? His name is 好靚仔 Say it louder. His name is 好靚仔 Yes. Very good. Very good, thank you. You know how to say his name? your My name- name is靚仔 Yes. How about him? your name is 好靚仔靚仔，好靚仔。 Yes. Very good. 喂，大家好啊！又到星期五 TGIF。咁上集講嘅課題啊，即係我在 Magnum Master Class and Seminar 學到乜？咁唔知大家覺得係咪好正或者好有用啦？咁但係我覺得個課題咧都幾 heavy 啊，咁好理論，同埋有啲食緊事後煙嘅感覺，即係好似係唔係講影相，即係講啲好理論嘅嘢。咁不如今集就輕鬆啲啦，講啲前奏，講啲影相嘅嘢。咁就係想講我響街攝上嘅技巧，或者一啲 tricks 或者心態，點樣 approach 街頭攝影。簡單複雜化，唔係喎，係複雜簡單化應該係。就用 A to Z 嘅 keywords 嚟點，加埋我咁多年影嘅相，圖文並茂，有圖有真相。逐一向大家解釋。不過咧，大家亦唔好誤會我講啲好技術性、好 technical 嘅嘢，例如係話嗰啲咩 F3 光圈加4級就等於7，八焦車軌乜嘢一定影車軌一定掂，咁嗰啲咧真係 sorry 啊，我完全都唔識，亦未學過。咁街頭攝影咧，其實真係一個好穩笨實嘅攝影類別嚟嘅，因為就算你花一日時間去影，唔代表你影到啲好嘅嘢翻嚟，既冇目的，又冇預設人物、預設場地，往往其實都要有啲運氣先得。如果我自己去影相唔想食白果咧，其實我腦裏邊咧都會有啲嘢嘅。咁除咗嗰四大訴求之外咧，因為今次個 用 key A to Z 嘅 keywords， 就好似將四大訴求再 elaborate 做到26樣嘢。咁有呢26樣法寶咧，就幫我自己喺實際嘅環境上應用，咁就會得心應手。我的街攝 A to Z 簡易指南。係咪真係 as easy as ABC 咧？去片 A for auto ISO。我做街攝嘅技術層面上咧，其實都係得3幅被，來來去去都係光圈、快門同埋 ISO。咁基本上我都有一個幾固定嘅 setting， 就係快門要1/2秒或者以上啦，光圈係 F8 或者收到更細啦。咁剩翻 ISO， 好彩就係而家嘅數碼相機嘅科技咧，發明咗 Auto ISO， 可以我 set 咗之後咧，令到張相曝光正常。咁例如呢張相係喺貴州影，咁我見到5個美女喺度玩手機，哇，好鬼過癮啦！咁我第一時間咧就收細咗光圈，比我平時嘅 F8 更加收細去到11。咁快門都係 keep 翻200分之一秒啦。咁好彩 Auto ISO 佢幫我去 execute 呢張相，令到曝光正常。咁但係唔好以為話如都日光日白喎，會去 ISO 100或者200都可以解決到。其實我睇翻個 reading 咧係去到 ISO 唔知800約1000嘅呢張相。咁如果唔係有 Auto ISO 呢樣嘢咧，我都未必可以做到咁嘅效果。咁再睇呢張相，都係喺貴州影嘅。咁呢張相都幾誇張啊！咁我 check 翻個 reading 咧，個 ISO 去到 ISO 10000。咁點解會咁高咧？原因就係首先我就用咗一支50mm嘅鏡。咁我企嘅距離咧，同兩個阿靚姑都好近啊！咁我又要成個畫面啲嘢要夠 sharp 啦，咁又要 keep 翻咁快嘅快門啦。咁我當時咧，我都冇懷疑個光圈係幾多，我就係只知道0000收細光圈。
咁我睇翻最尾個 reading 咧，個光圈都去到16啊。咁所以咧就at the end 跳到 ISO 咧去到10000。咁呢張係梅州火龍啦，我個代表作啦。咁當時個環境都比較黑嘅，咁我都係 set 翻 auto ISO，嗰個快門去到1000分之秒或者以上。咁但係我發覺影咗幾張之後咧，發覺啲曝光咧好唔正常。原因就係因為當時啲火花啊或者個 background 咧嗰個光暗對比度太大嘅，所以出到嚟咧我開頭影嗰啲相咧都爆晒光。所以後尾咧我都會睇翻張相個 auto ISO 派出嚟個 ISO 值，然後咧就再微調低少少。原本係去到ISO 8000嘅，後尾我手調翻到4000，咁出嚟啲相咧就比較個曝光比較正常。咁所以 auto ISO 都唔係話一本通書睇到老啊。有時如果覺得唔妥嘅話咧，都要做些少微調。B for bokeh 散景。散景呢樣嘢咧，真係好似毒藥咁咧，令人沉迷啊！有時我聽到有啲人睇啲相話，哇！你睇下嗰個張相後邊個散景幾靚啊！咁我又諗啊，其實你影張相係睇個主體啊，抑或睇個背景啲散景咧咁樣。咁呢張相係喺Cambodia 嘅旅攝團度影嘅。咁我見到兩個哇天真爛漫、脆卜卜嘅靚妹喺搖搖板度揼嚟揼去，仲唔即刻影低佢咩？係咪？咁但係我就發覺個背景咧係一個好雜亂嘅樹叢啦，同埋有啲光影啦。咁我就第一時間諗就係要做啲bokeh嘅效果。原因就係我想將個主體，即係嗰兩個女仔，就 isolate 個背景，所以我都二話不說咧，將啲 Nautilus 咧全開，做到一光圈，開到一光圈，咁就做到當然有啲波散景啦。咁但係即係並不是欣賞個波散景，其實就係將個背景同個主體 isolate，睇翻兩個女仔幾開心，幾天真爛漫，幾咁夢幻咁樣喺上邊玩緊。咁散景啊、bokeh啊，都未必係即係散到好散嘅，咁都要視乎情況。咁睇下呢張相，我係喺舊德里嘅火車站裏邊影。咁我係深深被呢個男仔嘅好渴望嘅眼神吸引，我就走埋去影佢。咁但係我發覺佢個男仔嘅背後咧有個疑似或者佢爹哋或者佢阿爺或者個監護人喎。咁我就覺得我應該保留一啲 detail 去講呢個故事。咁但係我仍然都係個主力都係想 focus 喺個小朋友嘅眼神，所以我就今次就唔會全開光圈，令到個背景好散，就留翻少少 detail 去講成個故事。咁雖然做 environmental portrait， 我好多時都會即係比較開大啲光圈嘅。咁但係呢張我就啱啱調翻轉啦，因為我發覺呢張相個背景啊或者啲物件咧係可以幫助講呢個故事。咁再加上咧，如果你睇清楚咧，嗰個小朋友沖涼嗰啲水滴咧係好清晰咁一滴滴睇到咧。如果我知道全開光圈咧，係一定影唔到嘅。所以呢張相我都用翻我原用嘅街攝嘅 setting 啦，就收細光圈。咁我就唔要bokeh啦，就寧願將呢張相個故事講好佢。C for curiosity。咁 curiosity 唔好以為係坊間講嗰隻，喂，你影啲相好獵奇喎。咁如果 curiosity 對我嚟講咧，係講我嘅好奇心。因為我覺得好多時街攝咧，你係需要去 explore 啦，去 discover 啦，去揾啦，啲好諸事八卦啦。咁有個 curious mind 咧，你先可以揾到啲嘢去影嘅。咁呢張相我係喺尼泊爾一間小學裏邊影。咁嗰日咧，我去到間小學裏邊咧，唔知係咪因為 day off 抑或放學咧就冇乜人。咁但係我既然入到去，梗係橫掂都係啦，睇下入洞啊，運氣睇下冇嘢影啦。咁啊周圍行啦。
咁啊，直至到行到呢條樓梯，就首先就見到牆上邊嗰個 graffiti 有個疑似米奇老鼠嘅 graffiti 啦。咁有隔離有個即係尼泊爾嘅旗啦。咁突然間有個阿嬸咧就戴住呢個米奇老鼠頭套行緊落嚟，哇！我即刻當堂硬晒啦，大佬，呢啲情況一定知道有嘢發生。咁我就等佢慢慢行落嚟嗰陣時，直至到佢行到出去個門口度，咁啱個門口就係光啦，咁就透過一個高反差，就個 silhouette， 就佢個 shadow 就同佢個 silhouette 就同上面嗰個 graffiti 做一個對比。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因為我有個 curious mind 咧，周圍去諸事八卦咧，先會影到。咁呢張係喺古巴影嘅。咁我又係有一日我行過去一啲屋裏邊啦，就見到有對母女坐喺度吹水。咁吹水就呢下有專長啦。咁啊走入去同我哋傾下偈啊，即係講下自己點啊，又嚟影相啊，邊度嚟啊咁樣。咁啊突然間望上牆上咧，就發現到哇！呢張牆上原來掛滿咗呢個靚妹由出世至到而家嘅相喎。咁啊，我咁啱就見到個靚妹就坐咗梳化度啦，我就同佢講話：喂，不如我同你影張相啦咁樣。咁佢二話不說咧，就跳咗上梳化度，即係跳咗呢張凳度啦。咁就俾我影到呢張相。咁第三呢張相我係喺雲南影嘅。當時我係跟一個朋友去做義工起屋，但係就我走咗去影相啦。咁其實我喺室外咧都整咗幾多相啦。咁有日我就又係行嗰啲屋裏邊啦，見橫掂都未入過，就走去睇下啦。咁一推開門咧，哇！直情係毛管戙啊！見到呢個靚姑咧就坐咗喺張床上邊。咁其實呢間係佢自己咧住嘅屋嚟嘅。咁但係你睇下啦，滿地都佈滿咗粟米啦，即係有啲係搣咗，有啲未搣啦。咁同埋佢張相嘅右方咧有個平面方角嘅厚電視。咁呢張相我記得當年2004-05年影嘅，係咪咧？2014年影嘅。咁當年呢啲平面方角電視已經成為古董啦，係咪？咁我就諗，如果唔係因為我有呢個 curious mind 走去周圍周圍八啊，供下咧，我都唔可以影到呢張相，話到俾人聽，當地人嘅屋裏邊咧，原來係咁樣樣嘅。D for decisive moment。我其實諗咗好耐咧，個 D 字可唔可以唔用 decisive moment 咧？但係喺街攝層面上，如果 D 唔講 decisive moment， 即係唔通講 DLLM 咩？係咪？咁都經常都聽到嘅喺街上邊。咁所以即係如果 approach 街攝可以拿捏到 decisive moment 呢樣嘢咧，其實已經係我覺得成功咗一半。咁真係冇乜嘢好講啊！不過可以補充一點嘅，但係即係話你話我影一個過程裏邊係咪真係得一下叫 decisive moment 咧？咁我又覺得唔係嘅，即係你影一個場景裏邊，可能有啲人跑緊啊，有啲人跳緊啊，或者做啲嘢啊，咁其實係斷斷續續咧，每一刻都有可能有一刻係所謂嘅 decisive moment 嘅。咁當然喺成個過程裏邊都要揀選一個。即係自己認為最 decisive 啦，係咪？所以我都唔講咁多啊，睇下相算啦，好唔好啊？E for experimental 實驗性。街攝就唔係科學嚟嘅，就冇 absolute answer 啦。又冇對與錯啦，亦冇 formula 啦。咁所以如果要做出一啲特別啲啊，或者破格啲嘅街攝咧，有時係需要好實驗性去嘗試。咁當然啦，嘗試裏邊就會好多時失敗啦。咁但係經過無數嘅失敗，又可能揾到少少
眉目，將佢變成成功嘅嘢嘅喎。咁呢張相我係喺Cambodia 嘅旅攝團度影嘅。咁我哋當日就入到一間呢間跳舞學校啦。咁眾人就喺台上邊就影啲女女點樣跳舞啊，點樣手勢啊，點樣扭條腰啊，其實都幾靚嘅。咁啊，我就諗可唔可以用啲特別啲嘅方式去表現佢哋跳舞咧？咁於是者我就跳落台下邊，就影佢啲腳嘅腳步，同埋就係留翻一個中間嘅主體個女女個全相，去表達佢哋跳舞嘅舞姿。咁其實都幾實驗性嘅，因為我影嗰陣時都唔知道會係點樣。咁但係出嚟嘅效果其實我都幾滿意。咁呢張係喺伊斯坦堡一啲街頭小食檔度影嘅。咁呢啲阿靚叔喺度賣呢啲鹹煎餅啦，好似叫 simit 好似叫。咁我又係諗下有咩方法可以影低一個場景，佢哋做即係賣呢碗有個窿嘅鹹煎餅咧。咁啱得咁巧，佢個檔口個玻璃度咧就貼咗好大嘅呢個鹹煎餅嘅 sticker。我就嘗試通過呢個 sticker 做個 frame 咗個店主係賣餅嘅情況。咁又係一個好實驗性質嘅構圖嚟嘅。咁但係都好 work 下，係咪？再睇呢張如果你係住響 UK 嘅話咧，你就知呢個黃色紙袋係乜東東啦。咁呢間係一個好出名喺 London 牛津道 Oxford Street 嘅百貨公司。咁我記得當時係好似大約係聖誕時期啦，咁佢哋就做緊大減價。咁一街啲人咧都拎住個黃色紙袋，又好鬼壯觀嘅。咁我又諗下點樣去影低呢件事咧咁樣。咁我就見到啲人喺度揈下啲袋啦，咁樣即係行街都好正常啦，揈下啲袋。咁我就跟蹤其中一個人，佢行路喺個背脊嗰度。當佢揈下嗰陣時咧，我就 close up 透過袋咁樣影出去。咁你睇下個構圖其實都幾大膽，或者幾真係，我覺得嗰啲幾實驗性。因為佢揈嗰陣時咧，其實我都冇得估到個構圖會係點，或者估唔到最尾個結局會係點。咁後尾影咗出嚟，咁將有個紙袋佔咗個成個畫面嘅1/3啦。咁呢個好 iconic 嘅黃色啦。咁但係同一時間都睇到後邊有好多人拎住個紙袋。咁我覺得 experimental 咧，其實反正又唔係都係嗰句，唔係幫客影相收錢影相，又唔係影婚紗，何不喺街度做多啲實驗嘅嘢？睇下有啲乜嘢可以影得出嚟咧，係咪？F for framing。我有句金句成日都講話 framing is everything 嘅。咁即係唔多唔少都被Richard Carver 影響咗啦。咁點解我會覺得 framing 咁緊要咧？就係你睇下一張相裏邊35mm嘅相裏邊，其實每個角落你放嘅嘢咧，都會影響咗睇嘅人接收嘅信息。即係有時我會見到啲相有時有啲人影啲相咧，就係只係影個主體，就冇留意個背景啦，或者陪體係會影響到個主體嘅。因為喺張相裏邊咧，有主體一定有陪體，就等於你食飯都有主菜有配菜。呢張相係喺新德里一個 mosque 嘅出邊影嘅。咁好明顯個焦點就係嗰啲阿星幫啲阿星嗰度撩耳啦。咁有3組人即係2組喺度撩耳啦，一個就喺度瞓啦，瞓喺地下啦。咁我當影呢張相嗰陣時咧，個 frame 咧，我考慮到除咗呢3組人之外咧，會加多2個元素嘅。第一就係最頂嗰個黑色嘅影啦，因為我見到係啲好個 shape 咧係好 iconic 嘅印度式嘅architecture 嘅 pattern， 所以我就想加落去表現一個有個地方色彩。第二就係最右手邊嗰個紅色垃圾桶。可能你會奇怪點解我會放個垃圾桶喺度？原因就係因為我見到嗰3組人咧都有少少紅色喺個身上邊嘅。咁我專登就係加嗰個紅色垃圾桶咧去做一個點綴。
呢張係響尼泊爾一個公園裏邊影嘅。呢張相所有最好嘅題材已經放晒喺裏邊啦，有 graphic 嘅壁畫啦，有小朋友啦，有顏色啦，所有嘅 shape 咧齊晒喺度啦。咁爭在就係點樣去 execute 到最好為止。咁我都嘗試唔同角度啊、唔同諗法去影呢張相啊，直至到我見到就係話啊，既然佢哋玩搖搖板一上一落，咁不如我就將最前景嗰個玩搖搖板個女仔咧，等佢 out of the frame 出咗去，保留少少空間俾大家諗下佢係咩樣啦。咁啱即係得咁巧咧，佢隻腳咧就睇到嗰個阿忍者小靈龍精隻腳，即係隻眼啊。咁再加上中間兩個美女啦，笑口噬噬啦，佢嘅眼神就望翻 out of frame 嗰個女仔，再加上最左邊有支尼泊爾嘅旗啦，同埋一個叉腰好有型嘅男仔又望翻上去嗰個 out of frame 嘅女仔度，所以我覺得 framing 真係好緊要啊！將成個畫面咧係個故事咧係更豐富講出嚟，同埋更加有層次。最尾呢張大家都應該好熟悉啦，每逢香港3、4月呢啲櫻花開嗰陣時，好多人走去咁呢度影啦。咁如果你話淨係影一啲人喺度影櫻花，就真係有啲沒趣啦。咁啊，好彩又有見到我話加咗一個小女孩喎，喺度好用力咁樣起晒起身咁樣影花。咁其實重點都唔係淨係影個小女孩啊，重點反而我覺得係我 frame 嗰陣時加埋，應該佢係佢媽媽嚟噶啦，就影相，但係佢就唔係影花，就係影翻佢個女影花嘅情況。所以你話係 framing 可以做出成個故事，扭轉成個故事嘅睇法。G for gear 器材，哇過癮咯，即係開箱啊，買新玩具啊，個個都開心啦，我都開心啦。不過我亦唔相信有一部叫絕世好機嘅，即係就算個 spec 幾強橫、幾勁、幾新都好，咁我覺得相機都係要取決於自己嘅需要嘅啫。咁例如我呢張相係喺色達影嘅。咁色達本身就喺海拔4000米啦以上啦，咁即係話如果你叫我即係帶部嗰啲大嚿啊，即係節瓜咁大條嘅 zoom lens 去影咧，真係搞唔掂啊！我體力上都搞唔掂，所以有時我選擇器材就係首先要輕巧啦，輕巧之餘咧就係個操控要夠快啦，同埋最尾咧就係當然要顧及個畫質啦。咁所以我呢張相都係帶一部 Leica M， 即係嗰個 trip 一部 Leica M 兩支 prime lens 就算啦，因為本身高海拔啦，加上仲要行好多路。不過就世事無絕對嘅，譬如呢張相我係喺Venice， 即係威尼斯嘅 Venice Carnival 度影。我去嗰陣時咧已經想影呢啲咁嘅巡遊嘅盛裝戴面具嘅人㗎啦，所以我就嗰陣時就帶咗部富士50R 嘅中幅去影，因為我好想影一啲好 fine 嘅 portrait， 好似類似呢啲咁嘅，所以嗰次我都唔介意大重少少啦，因為本身響威尼斯都比較容易啊，響酒店附近，所以嗰隻架撐我就除咗帶Leica 之外，都帶多部中幅。呢張就係我新買嘅小米15U 影嘅。我以前好少用手機影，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個操控上都係仲係未如理想啊。譬如好多時都要手動啊，要固定光圈啊，固定快門啊，都即係做唔到我想要嘅嘢，咁直至到有呢一部15U 咧，咁開始我就覺得，咦有啲樂趣喎。譬如我影呢張 layering 咧，咁我都用手調，即係 manual mode 去做，咁做出嚟嘅效果我都尚算滿意。咁唯一就係始終手機就手機啦，喺畫質上都係同
相機都係爭一截嘅。咁所以揀器材咧，反而我覺得係揀啲適合自己嘅器材，多過係啲喂係咪真係好名貴啊、好勁嘅器材去用咯。H for humanity， 人啊、人類啊、人性啊。我覺得喺街攝上咧最好玩就係影人，因為人有表情啦。喺唔同環境有即係相對嘅動作啊，嘅反應啦，又或者有意想不到嘅唔知做啲咩啦，喺街上邊。咁如果你話往往都話街攝就係攞部相機影低一啲目無表情嘅人嘅candid， 就話真實嘅狀態。咁我覺得有少少嘥咗一個 human 嘅 nature。咁譬如呢張相我行過見到一個大叔着住紅色衫望住嗰個紅色水龍頭。喂，我到今天咧我都唔知點解佢會咁樣啊？唔通佢係一個消防隊長？咁呢個就係好有趣咁表現一個人 human nature。咁又睇下譬如話呢張相啦，即係一班人喺度，大家各有各做唔同嘅嘢，跟住各有各唔同表情。但係喺同一個環境之下，又有啲 interaction。咁你話人喺街攝裏邊人嗰個元素，你話幾有趣咧？係咪？咁再睇呢張，其實我嘅其中一個攝影項目啦，人人中意閃電五射邊啦，就係影低一啲喺街上邊影相嘅人。咁啊，我影呢張嗰陣時咧，真係唔知點解突然間有個細路飆出嚟咧，舉高中指。其實我都唔知係咪對住我，不過我諗都應該係啦。咁你諗下一個人，如果唔係一個人嘅話，點會突然間可以做出啲咁有趣嘅事而打破咗我呢張相嘅悶局咧？係咪？所以大家不妨同人溝通多一點，出街放膽啲影下人。I for intuition， 直覺。我成日都有咁嘅經歷嘅，喺條街度百無聊賴咧，就有啲嘢話俾我聽，喂，去嗰個位置度會有啲嘢發生啊，又或者，喂，你一路等一等，呢個人咧就會做啲咩俾我去影噶啦。咁我好多次咧都會發生呢個情況嘅。例如呢張相，我喺尼泊爾一條街度，一個檔口仔度影啦。咁我影嗰陣時，個靚妹只係喺啲衫度行嚟行去。咁但係我又見到佢隔離有個好大嘅 print， 就個女人咬咗手指喎。咁我心諗，喂，如果佢同佢做出同樣嘅姿勢影咧，咁就正啦咁樣。喂，真係俾我諗到喎，無端端佢唔知點解即係企喺度咁樣放啲手指攞去咬。咁但係大家又千祈唔好誤會我係叫佢擺拍喎，即係絕對冇呢個情況。又例如呢張相好熟悉啦，深水埗啦，呢3隻貓啦。背後嗰2隻貓咧，其實基本上都瞓到懵下懵下，唔會喐噶啦。咁獨是前面嗰隻咧就會行嚟行去啦。咁我就諗，喂，如果佢突然間喺度伸懶腰啊，其實我諗住伸懶腰嘅，不過佢最尾喺度打喊路。喂，其實仲正，而家啱啱佢打喊路嗰時，擘大個口就好似咬住第2隻貓個貓頭咁樣。3隻懶洋洋的家貓，家貓的日常，唔係家貓添啊，係街貓的日常。又好似呢張咁啊，我首先見到響一個大叔喺 London 嘅火車上邊，咁啊睇報紙。咁開頭咧，佢係雙手揸住份報紙。咁我已經見到，咦，個報紙上邊有一個女人頭喎，即係有手喎。我就諗，佢會唔會揭到咧嗰個頭咧就放喺自己某些位置度啦。咁於是佢睇一陣咧，就 flip 嚟 flip 去咧，就將份報紙對接一次咧，就對接成而家咁，就放喺個位置度。咁就係我心目中想嗰樣嘢，然後影咗落嚟。所以有時咧都要信下自己嗰個直覺啊，嗰啲 instinct，嗰種念力啊，有啲嘢咧真係會發生。J for juxtaposition。咁我前2集講juxtaposition 咧，都係喺呢10年街攝上咧都幾流行玩嘅套路啊。咁主要係將2件可能完全
唔關事嘅東西啊、人啊聯埋一起，就做出一個意想不到嘅效果。咁例如呢張喺深水埗玩具街影啦，咁個女仔就揀玩具，咁其實佢唔知，佢自己唔知咧，原來企咗一個呢啲咁大個面嘅，好似一個 cushion 嚟嘅，企喺隻後邊啦。咁啊，我就即係二話不說啦，見到啲情景就即刻影低啦。其實 juxtaposition 都即係點樣去睇都好直接嘅，都係玩一個 humor 啦，玩一個 moment 啦。咁又例如呢張喺Istanbul 裏邊一個 mall 裏邊影啦，其實都係玩嗰種overlap 嘅錯位套路啦，同之前嗰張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玩法。咁除咗你話overlap 之餘咧，咁都可以平排做一個 contrast 對比嘅。例如呢張喺 London 嘅 Covent Garden 啦，咁我見到狗笑口細細，但係同一時間佢隔離有個好似個 talk back 一個 print 咁樣，個樣同佢都好似失散多年嘅兄弟咁樣，咁冇計啦，一定要影低啦，咁有趣係咪？咁啊，再睇呢張咧，都係喺 London 啦 ，Covent Garden。咁都知啦，個看點都係嗰個光頭叔個頂頭就企一個好細嘅人喺度行。咁呢個都係玩錯睇啊，玩 juxtaposition 嘅套路啦，都而家嘅現代街市咧都經常會見到。K for Kids， 我又講過啦，我去唔同地方咧都好中意用小朋友做題材嘅，即係如果 humanity 人性嗰樣有咁緊要嘅話咧，細路仔咧係直情係一個catalyst 啊，催化劑啊，將 human 嗰樣嘢 human nature 推到極點啊！例如一個大人咧，可能好正常咁樣行一條直路啦，但係小朋友咧，可能行下咧，好似個跳豆咧，唔知跳咗去邊度啦，打個關鬥啦，咁往往咧會做出一啲好突發、好有趣嘅事情。咁例如呢張相，我喺 Istanbul 裏邊一個 mosque 裏邊影啦。咁當所有虔誠嘅信徒大人跪低喺度跪拜嗰陣時咧，嗰個僆仔咧其實走去跳嚟跳去喺度玩。咁我就當佢等佢望住後邊，即係望住我一剎那咧，我就影到呢張相啦。咁例如再睇呢張其實都我覺得即係可以表現到小朋友種天真活潑 naive。我係喺梅州影火龍嗰陣時，當時咧所有舞龍嗰啲壯男咧就除晒衫喺度等舞龍啦。咁有兩個僆仔就都係剝晒衫啊。咁我估佢可能係見到我影相咧，就雙手揞住自己嘅胸口咧，就覺得即係好尷尬嘅。咁呢啲 quality 咧，其實我覺得真係只可以響小朋友身上揾到。咁再睇呢張啦，即係。我對嚟講都好特別，嗰啲姿態啊，譬如你最右邊嗰個小朋友嗰隻手點樣指啊，抱住個細路啊，後邊着住黃色衫嗰個僆仔企嘅姿態啊，前方嗰個僆妹咬住嗰個波板糖啊，又或者戴住面具嗰個人嗰個小女孩啊咁樣，所有嘅元素，我覺得組裝埋一齊咧，係只可以小朋友嘅世界咧先可以揾到。不過有個後話就係，如果喺西方國家咧影小朋友，大家真係要小心啲嘅，因為我都試過俾啲人警告話，叫我唔好影細路，所以影嗰陣時咧都要問清楚可唔可以影先啦。L for layering， 僆仔時學寫英文，一開始就學 simple sentence。後嚟大啲就學 compound sentence， 咁跟住又有啲乜嘢咩 compound complex sentence， 咁啊越複雜，越想講嘅嘢咧個內容咧就越全面，描述嘅嘢會更立體，咁就唔係即係單一個信息 I'm a boy 咁簡單啦。咁我覺得影相其實都係同寫英文一樣。
一個人一個背景就係simple sentence 啦，要交代嘅事情一眼睇晒。但係如果寫得多呢啲 simple sentence， 咁不如諗下點樣寫啲複雜啲嘅咩 complex compound 咩什麼 sentence 啦。咁呢個就係去影 layering 嘅原因。咁就唔係為咗一個 style 去做，而係從即係多方面多角度去講個故事，希望咧就更加豐富、更加多聯想啦。當然啦，結構越複雜，咁啊失敗率就越高。咁有個高人就講話，有可能有99% 以上失敗添啦。咁但係大家唔好即係道定途說咧，影 layering 咧就一定係模仿或者抄襲嗰個大師 Alex。其實歷史上仲有好多出名嘅攝影師咧，都會咁影嘅，即係例如有好出名個 Henry 啦，又有一個叫 David 啦，甚至有個叫 Martin， 都係會用 layering 去講故事嘅。咁當然啦，人世一世人流流長咁樣，都可以講 I'm a boy, she's a girl 咁樣一世嘅。咁但係如果講得多，會唔會都口臭？試下其他嘢咧，咁不如睇相啦。layering 啊，即真係呢個好直接，好直接，一睇就知。只要唔怕失敗去嘗試咧，我就覺得會做到呢樣嘢。M for manual， 一切手動嘅嘢咧，都係我喺街攝上會用到嘅。例如，我係會要一個指定嘅光圈值啦，要一個指定嘅快門啦。加上就算對焦咧，我係都中意手動對焦嘅。可能我對於自動對焦嗰個系統咧，唔係咁覺得咁 reliable 啊，因為我頭先講過咧，我需要部機係每打一下個快門咧都要打到咯。咁有時自動對焦咧，就算你幾快都好咧，都可能有0.01秒嘅 lag， 令到我影唔到張相。咁好似呢啲喺我喺 Morocco 一個市集度影，就玩 juxtaposition 啦，即係一個碼頭連埋一個人，跟住有啲顧客啦。咁如果我係用超焦或者係即係淺深大啲嘅光圈影咧，我係10拿9穩可以影到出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話要我光圈先決啊，或者係快門先決啊，或者揾部自動機咧，其實咧我都未必可能做得到。不過呢個都可能係我嘅問題。咁再睇呢張都係啦，即係兩個人個比例相差咁遠，都估到佢哋個距離都有翻咁上下啦。所以我響影呢張相前已經預知到要個光圈要收到有幾細啦。咁快門基本上都係200分之一秒噶啦，基本上。咁所以我好多相，基本上我諗我9成9以上嘅相咧都係用手動嘅。咁呢張就玩多樣嘢啦，除咗3幅皮光圈、快門、ISO 之外咧，呢張就玩埋個EV 值嘅。咁有時我都會玩加減 EV 啦。咁呢張好明顯係減 EV， 係做到一個嗰個黑位好黑，然後逼出個影出嚟。咁就係手動先可以俾我做到呢樣嘢啦。咁例如呢張相我其實係一開始就俾個僆仔喺度玩嗰個吹氣公仔吸引住。我永遠都係受到個環境影響而做出相對嘅反應。咁啱佢攬住公仔之餘咧，後邊又有對情侶喺度攬住喎。哇！呢啲真係千載難逢啦，係咪先？都係 sort of 嘅 juxtaposition 啦。咁我都二話不說咧，我都唔理你係點樣。我知道既然個距離咁遠，就一定係細光圈。咁就擰個光圈環去到我都唔知幾多啦。咁就影呢張相。其實我對於
光圈嘅數字咧，其實就唔係咁執着嘅，即係話喂係咪一定要影4光圈啊？係咪一定要8光圈啊？點樣？我就唔執着個，我嘅 idea 只係有大光圈、中光圈同細光圈嘅啫。大光圈就有散景，中光圈就比較少啲，而細光圈就係、全清嘅。喂，我又 overrun 咗 underestimate 咗我嘅料啊！原本諗住一集講晒A to Z 啦，但係發覺越講越長。其實我呢個 version 咧已經 cut 咗3次啦，都成幾多分鐘而家，我唔記得30幾分鐘。原本咧講到M 咧都成1個鐘啊，我夾硬 cut 到30分鐘，所以咧冇辦法啦，要將呢個簡易指南 A to Z 咧要分開2輯，咁留翻下次講剩翻嘅嘢啦。咁祝各位一帆風順啦，出入平安啦。沖涼之餘咧小心啲啦，因為聽講好大浪啊，唔係好大雨，不過落完咧應該禮拜5係嘛。咁下星期5見啦。咁希望有啲法寶俾到大家，俾啲少少 idea， 大家呢幾日出去影相，影嗰啲嘢翻嚟啦。拜拜。呢度就係我喺 Morocco Fest 訂咗嗰間麗晶大賓館。我話要一間房咧有 view 咧，佢竟然俾咗一間天台屋我 ，Room 7啊！哇，七號房襯晒我 ，Room 7。呢度我睇好多旅遊雜誌都講咧，要揀呢啲民宿住，就唔好住酒店，因為有啲特色。通常都係咁，一間舊屋一棟咧改裝成民居啦，咁中間咧就通窿嘅，可以望到落去底下，望到落去地下。哇！係咧咁樣咧，好多啲留言咧都話呢間酒店好正，咁我就覺得就見仁見智啦。即係啲設備啊，全部嘢都好簡陋。不過冇得講，平一個講平。今日呢個禮拜我諗係一啲係 low season，我見到冇乜遊客。就算呢間酒店咧都冇人。哇！啲梯級咧級都唔同高度。嗱，其實真係幾有特色嘅。係嘛？好似啲泰國啲 SPA 咁，成棟，行錯，呢間係房嚟嘅。我嗰間叫高級套房啊，因為有廁所，有浴室，有啲地方咧係冇啊，係咪？麗晶大賓館 feel。今日天氣好好。而家落去食早餐。Hello, morning. Morning. How are you? Hi, good. Yeah, very good.